我係 Irene 啦，咁其實咧我啱啱就上完嗰個 level 1係嗰個密集式，所以咧一見到嗰個時間表嗰時咧我就覺得癲咗啦！我點解都同嗰次一模一樣？嗰次咧就朝10晚10，就仲要係喺一個房間仔裏邊咧，我哋就11個人坐埋一齊，咁啊日對夜對，但係咧我覺得咧嗰個感情係好好嘅。嗰次嗰個感情，我覺得係比今次好好多，因為咧成班同學嘅時候咧，韞住嗰時，大家有咩心事就一定係傾㗎啦，咁同埋大家好識去分享，同埋連續4日嘅時候咧，你今日講過啲咩，我聽日一定記得，即係唔會話隔一個禮拜，你上次講咩我都唔記得咗啦，咁即係冇咗嗰種感覺。咁所以咧當我喺上次嘅時候，我講翻我嘅點解我會參加個課程啦，我有抑鬱症。咁原來我個抑鬱症咧就追溯咗喺8年前，第一次病發。咁病發嘅時候咧，啲人個個都同我講要睇醫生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自己呢個唔係病嚟嘅，即係呢個抑鬱嘅問題唔係病，或者呢個情緒問題。咁跟住我就揾啲輔導。咁我揾到一個催眠治療嘅時候咧，咁我逢親年半就會睇佢一次嘅。咁睇，咁啊睇到今年嘅時候，即係睇到上年嘅時候咧，佢同我講一句：咦，你個問題嚴重過8年前，不如你去睇精神科醫生。咁喺睇精神科嘅時候，我哇晴天霹靂，點解咁樣嘅？點解我要搞成咁？即係點解我係一個基督徒？點解我要搞成咁？係好痛苦啊！直情痛苦到咧，我覺得身邊所有嘢都幫唔到我。其實我逃避緊神，我8年內都逃避緊神，或者係我入咗呢間公司之後呢10幾年我都逃避緊神。咁跟住好啦，咁咪食咗藥啦。咁我覺得我唔應該要食藥嘅。就算我食藥，我要用一個最快速度搣甩咗佢。就算我身邊啲護士朋友同我講唔緊要㗎，我老公食咗成10年都係咁啦，你咪當維他命 C 啦，咁冇問題㗎咁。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即係我唔應該係俾呢啲病去纏繞我。咁跟住我食咗幾個月啦，咁我不斷就係問醫生：喂，我停得藥未啊？跟住醫生就同我講：食咗半年啦。你既然咁中意停藥，再或者你咁想停藥，其實都 OK 嘅。不過你要揾輔導，一定要第一時間揾翻輔導去跟進你嘅過程，俾輔導覺得你冇問題，你先至真正解決咗佢。跟住我個輔導又好忙啦，嗰個催眠治療好忙。咁跟住我老細就攞住張小冊子就係拉法嘅，好嘢嚟㗎呢個，你去啦！我覺得你好有問題啊，一定係你啱㗎啦。跟住咧，佢仲要話我喎，你擺咗佢喺度幾耐啊？嗰張紙，黐咗喺個波度好耐。你冇當牆紙咁樣先啊！咁我提埋你今次，我以後都唔會提你。其實咧嗰一次我係好憤怒嘅。點解你成日都覺得我有問題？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我嘅問題。既然你係咁嘅時候，1000蚊啊 OK 啦，冇問題啊！我當如果聽唔啱我就當跌咗，即係咁樣。但係喺當中我解決咗好多。我解決咗咧，原來我個問題係好多，即係解決咗好多啦。我發覺原來咧，我個問題唔係我個問題啊，原來係我老闆同我老闆娘俾我問題啊。佢哋將佢哋嘅問題咧影射咗去投射喺我面前，跟住成日都話我有問題，話我情緒失控啊，話我成日鬧人啊，話咩咁樣。而我又發覺原來我係一個初時我諗嗰時我以為係一個弱的我嚟。後尾到去到今次嘅時 Doctor Cole 先同我講其實你係一個壞的我，好完整嘅壞的我添啊！係啊，方向錯晒啊！有啲嘢解決唔到就解決唔到嘅。跟住完晒嗰個level 1嘅時候，我發覺咧，後尾我彈出嚟嘅係咩咧？我要彈出嚟就係我要解決我靈性生命嘅問題。原來個靈性生命會影響我嘅情緒。影響我個工作，或者影響我真係我個生命。咁跟住我第2日就即刻打俾我老闆，就話俾佢聽我要再請假去 camp。咁你請啦，橫掂呢個真係好重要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你就影響我公司成公司㗎啦。OK 咁跟住所以我個目標好清晰嘅。我目標就係我要去解決我個情緒。我唔想抑鬱症再翻嚟喺我身上面。
另外第二樣嘢就係我要解決我個靈性生命，我要同神嘅關係要重新建立。但係我覺得我係一直逃避緊佢，我真係逃避得好犀利。弟兄姊妹打電話嚟，我直情想唔聽嘅；教會我想唔返嘅。弟兄姊妹只係得一兩個可以打到俾我嘅啫，即係就係我個最好嘅朋友。咁好啦，咁啊講返第一日啦。咁我點樣解決我個情緒或即係情緒上面問題咧？就原來我個情緒個鬱結，我一直都以為咧個原問題啊，我一直都以為我好憎我父母嘅，或者係我好憎我阿爸嘅，即係我覺得佢一個冇責任感啦。其實我投射緊佢咧，因為我驚我自己有責任感。咁呢啲解決咗啦。咁跟住我再去畫嘅時候咧，我一直都原來係用啲好強嘅線條去代表住佢哋，就係不斷喺reset咁樣。咁我覺得係佢哋對我唔好嘅。咁但係我又入唔到去喎，即係喺吶喊嗰時入唔到去啦。咁多德哥先同我講，原來你係一個壞的我嚟嘅。其實咧，你就唔應該揾顯示憤怒，你應該顯示咧係啦。嗰陣時我先知道原來我係一個壞的我係啦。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啊，其實佢我喺裏邊揾我以前細個有啲咩唔開心或者鬱結，令到我咁傷心咧。咁跟住後尾我話係啊，點解我要搞成咁咧？點解我會對自己個情緒咁大影響啦？原來我負好大嘅責任，所以我喺公司上面，我覺得我要負太大責任，所以壓力爆咗煲。咁跟住我就以為咧，點解即係我以為我自己讀書唔好啦。咁跟住咧就即係我喺理性上面，我會顯示到好多我俾我老師鬧啦，話我因為你咁差，所以你細妹就入唔到呢間小學。因為你咁就當眾地話我好多嘢啦，咁成班40幾人裏邊就指你出嚟鬧，呢個感覺好傷心。但係原來咧，我入翻去吶喊嘅時候咧，呢啲嘢唔係呢啲嘢嚟，好奇怪。我見到嘅就係喺細個嘅時候，我姑姐同我阿媽講，我媽冇仔生。我哋4個都係女，好辛苦啊嗰陣時。跟住咧，我不斷喺其實呢樣嘢咧，我之前喺個level 1度我講過嘅，亦都重新係講過一次。但係原來呢樣嘢我好輕輕帶過嘅嗰陣時，但係估唔到我喺吶喊嘅時候，我出咗嚟呢個畫面，我不斷鬧，冇仔生關你咩事咧？而家我對阿媽唔好咩？即係我冇能力咩？做女唔得咩？即係做女都可以好大承擔。原來呢啲咧就係點解我俾自己咁大嘅承擔？原來我一直覺得自己做女係唔好嘅。我可以好 strong 到我要成個男人咁。我連我做嘅工作我都係一個做地盤嘅工程。即係你叫我做設計咩？手提設計唔得啦！我寧願幫你跟地盤，幫你劈電晒嘅地盤，咁好快交場，完全冇問題。啲客對我完全係好，一個人可以控制成班師傅，即係呢個就係我。我媽都好覺得好欣慰嘅，點解我做份咁嘅工嘅？即係有文如你唔做到去到呢啲咁嘅位度，都仲係咁多。咁我老細又完全睇得我好掂，咁好啦。情緒搞掂咗，咁跟住到靈性生命啦。咁我個靈性生命係咩咧？點解我會有咁大問題咧？咁跟住又喺度畫圖畫嘅時候，我完全畫到自己咧係一大團黑色，好模糊嘅。咁但係我初時對於我同神嘅關係，其實我一直都覺得神好愛我。神一直都喺我身邊，嗰個畫面好靚，但係我咧係一條路上面，條路係黑色，行得好遠，離開嗰座山，離開神好遠。但係神嘅光、神嘅光啦，神嘅溫暖啦，神嘅雲喺我上邊一直都照住我。跟住好啦，咁我琴日呢個樣嘢啦，跟住默想嘅時候，神啊你喺邊咧？不斷問都唔知自己喺邊，佢一直都冇出現。咁跟住我坐到好痛啦，
呢樣問題帶到今朝早，我再喺小組上面傾嘅時候咧，傾翻我先至講話我其實有抑鬱症嘅時候，咁跟住我再睇呢個畫面嘅時候咧，啲人就問我：你條路上面係行緊去山嘅方向定係離開山嘅方向咧？咁我話我係離開嘅。咁跟住你個樣貌係點咧？我衝口而出咁講，我係望住嘅山嘅，即係我擰翻轉半，我望住山。其實我一直都好留戀嘅山，即係我一直都好留戀有神嘅地方。咁點解會出現咗一大團烏雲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我捆綁啦。咁好啦，到頭先，到喺小組嗰時先至講話，其實同你細個一模一樣。因為我一直自己逃避緊神，係因為我覺得我對唔住神。喺當中點解有一個咁嘅我？咁跟住再傾落去，原來我教會好多嘅教條或者好多嘅規範，令到我要做一個好順服嘅人，令到我覺得咧返教會係一定要做完1，再做2，做3，做4，做5先至可以洗禮。咁但係其實我而家仲係做緊2嘅啫，咁我覺得好辛苦啊，太辛苦！你一做點解永遠都去唔到洗禮？點解人哋即係覺得其實我 OK 㗎，點解會去唔到咧？咁跟住佢同我講好多啦，咁同我講話其實神一直都愛你㗎啦，點都會愛你，喺你最失敗嘅時候都愛你。咁我就入到呢啲位啦，入到呢啲位嘅時候，吶喊嘅時候不斷喺度喊啦，跟住不斷喺度喊嘅時候就話求神去原諒我咯。即係原來你一直都咁愛我，一直都冇離棄我，亦都一直等我，但係係咯，好，我會繼續努力嘅，其實係啊，好感恩好感恩你哋嘅分享啊，即係咯，我都好 surprise 嘅，因為當我設計呢份嘢嘅時候，你知我所有啲嘢都係我諗出嚟㗎嘛，你哋係我第一個 guinea pig 㗎嘛，我唔知呢個 program 即係今次呢係新嘅嘢，所以唔知會唔會咁啊，即係咁樣諗下咁啊，咁都好感恩就係即係喺你哋當中，即係神係點樣去向你説話，咁真係好感恩嚇。